睇佢做嘢嘅。睇啲咩咧？睇咧。不過有哥哥同我玩。你拍喺樓下。係啊。知啊。知啲咩啊？嫲嫲喺嗰度做嘢啊嘛？嫲嫲攞嘢食啊，俾嘢你食啊。好似想行出嚟咁。你唔蝦嚟㗎，有啲衫。你唔食得蝦喎。食得食得嘛？係啊，有咩嘢西瓜喎？食得㗎。哎呀，你咩嚟㗎？咩嚟咁大嚿嘅？跌咗咁多。係啊，西瓜。哎呀，西瓜。你睇佢係奸笑啊！睇佢點烤啊！你點嚟啊？太慢啦！俾條粒濕佢係。做咩啊？去舐一舐放低。唔要啦，跟住。點解唔要啊？西瓜喎。點解唔要？好耐冇食過啦。唔記得咗個味。帶你食蝦啊！又係㗎。係啊，西瓜嚟。出嚟做咩啫？大嚿。佢頭先講大嚿，佢自己唔咩？食條腿會食嚟呢啲啊？咩？要唔知啊。都淡明明。試下咯。因為佢呢個易搞啲，你可以切開意大利撈嗰啲醬喎。啲冇咯。試下啦。好啦，唔影啦。